練霸王爭必有損傷㗎啦，係咪先？魚啊、粽啊，好平常嘅事嚟嘅啫，係咪先？好似啲緬甸拳嗰啲人咧，梅波蘭咧嚇，踢到腳都瘀晒咧，係要經歷即係呢個 procedure 呢個 process 呢個過程，先至可以變得更硬淨、更強嘅。如果你係怕受傷、怕受損，所以咧就冇 condition 咧，到時到後就唔夠人打㗎啦，知唔知啊？練霸王爭梗係睇書都係，我陣間 show 俾你睇本書講咩啊？佢本來已經咩咗㗎啦，已經破壞咗啦。我媽應該唔會介意我咩嘢，係咪先？周圍破壞佢先，反正都已經破壞咗啦。佢本來已經有窿啦，所以唔爭咗。周圍篤下，練硬啲手指佢。呢邊又點樣啊？呢邊篤大塊啲冇所謂啦，反正唔篤都爛咗啦，係咪先？哇！吉穿咗佢。本來已經有窿嘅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可能之前唔知點樣揸嘅時候揸爛咗。係俾我揸爛咗嘅，好似喺我印象中應該係我揸爛咗。練翻呢啲練習下啦。
篤下篤下真係一分為二。唉，算啦算啦，唔玩佢啦。本來就已經俾我揸爛咗㗎啦，應該。